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 Cico 嘅 YouTube channel，我係 Kenneth， 今日同大家睇睇就係呢套啊，叫做幼兒中文理解訓練。咁佢全套有6冊㗎，係咁啊 K2 有上中下3冊 ，K3 亦都有上中下3冊。咁上冊同中冊咧，主要都係一啲閱讀理解。閱讀理解意思就係佢會有篇文章俾你，係啦，咁跟住會問翻你啲題目，睇下你明唔明裏邊啲題目咁樣，係啦。咁而我今日咧就係主要想睇睇呢套就係 K2 嘅下冊，係啦，我哋一齊睇睇。好啦，呢本就係 K2 下冊，係啦 K2 下冊嘅內容。咁佢全本咧，大家都睇到啦，左手邊咧就有15個練習，咁有答案㗎啦。咁全書咧有72頁嘅，係啦。譬如包括啲咩咧？譬如認字詞啊，啲部首嘅拆解遊戲啊，我哋再睇睇下邊啦。係啦，甚至乎咧有啲好短篇嘅寫故事，即係俾K2 小朋友做嘅，係啦。譬如呢度就寫啦，小美今天很高興，因為他們一定要到郊外旅行。咁第一題就問你媽媽準備了什麼當午餐，係嘛？咁你自己中意就自己作到出去嘅。咁仲有呢度認字詞啦，甚至乎有啲學句式，係啦。嗱，咁佢都有引導你，咁後邊有答案㗎啦，係。譬如呢度就話你聽到什麼，係啦，我聽到小狗叫。呢啲有少少好簡單嘅改寫句子入緊。咁仲有呢度學句式，係啦。嗱，呢度就有小美在什麼地方吃飯？答案就話小美在飯廳吃飯。咁用個在字嚟叫仿作句子，呢啲都係啲小學經常考嘅，係小學經常考。譬如呢啲玩遊戲啊、認字詞等等。最尾都可以睇睇啊！呢度都有啲簡單嘅學句式啦，甚至乎寫故事等等，大家都可以睇睇。咁佢係咯，頭先我都講過啦，全套就有6本。咁如果你 K3 嘅話咧，就買翻K3 嗰度就 OK。咁今日嘅介紹係咁多，多謝晒大家。